因為個主人房咧就會比起西邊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鍾三敏姐姐啊，繼續嚟到遠洋天柱第7棟177方。今日我哋就睇24樓嘅，咁就前面嗰幾集係睇咗4樓啦、14樓、18樓嘅。咁我哋上到嚟24樓咧，都係一個特殊樓層嚟㗎。咁呢一集咧係純粹我有個客戶係想買呢個小區啦，但係佢係喺外國嗰邊咧，咁啊需求我哋幫佢拍一啲片咧，就俾佢做一個參考。咁我哋就順帶就分享喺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咧，亦都俾各位喺度觀望、留意緊呢個樓盤嘅客戶咧，係去做一個叫做係參考嘅。咁上到嚟24樓嘅感覺咧，就係明顯係唔同啊，光線啊、風啊都係正咗好多嘅。咁我哋就一條視頻睇晒24樓嘅東邊戶02單位同埋西邊戶01單位嘅開始啦。我哋例牌咧都由電梯呢個位置開始拍起身啦。呢邊係東邊戶，咁呢邊係西邊戶嘅。咁我哋去到24樓咧，見到公共地方嘅天花，呢啲嘅天花都基本上係做好噶啦。咁接住落嚟，佢開始做室內嘅木工啦。咁啊，電梯呢啲按鈕全部都係撳得着嘅。咁我最中意買遠洋天柱就係因為佢接近咧就係現樓狀態啦。咁客戶基本上係可以買邊套就睇邊套，咁後期就會相對嚟講舒服啲。呢度就係儲物空間，呢個就係長者房，俾大家睇下飛暗廁。咁啊，主要睇下個景觀啦嚇。東邊嗰戶咧，其實我覺得會好啲嘅，因為個主人房咧就會比起西邊戶好，因為西邊戶嘅話，始終都係叫住係更加靠近4棟嘅。咁啊，東邊戶嘅主人房景觀靚，同埋呢邊嘅客廳望翻出去個景觀，基本上係固定咗，就唔需要話擔心未來有不可預見嘅因素。咁呢個係北邊生活陽台望出去景觀。其實高層低層嘅話，北邊嘅景觀差別唔大，但係低層單位咧你就望唔到恒大綠洲呢個園林嘅水景。如果高層單位咧上到14樓或以上嘅單位，基本上可以望到呢個園林水景嘅。咁我就唔行埋去啦，因為呢度冇防護措施。廚房望嘅 view 同細陽台一樣。咁上到嚟24樓。嗱，噪音真係往上㗎嚇，越高係真係越嘈，但係高嘅話咧，佢嘅光線咧又好好多。咁喺呢度俾大家睇下啦，幾開揚下嘅。呢度到時圍蔽起身嚇，我哋條視頻都會有講嘅。咁我哋入去望望佢嘅景觀，先由呢個陽台睇起身，陽改房喺呢度睇下個陽台。東邊咧，我更加傾向喺而家有樓層可以揀嘅時候，盡量揀東邊戶，因為東邊戶呢個陽台望出去咧，同2號樓中間呢個罅隙咧，可以望到一期，可以望到更遠，甚至喺呢個罅隙之中望到啲山啊，望到啲綠化就舒服啲。咁而且咧，佢向低望住個小區園林。就算呢個第3座到時起身嘅話咧，都係遮咗啲你唔想睇嘅嘢啦嚇。咁啊，望望嗰個景觀，咁俾大家睇下啦。一路望過嚟，我最中意佢呢個177呢個板樓設計嘅陽台。你睇下，由上而下，而且佢個陽台270度採光。嗱。嗰啲一路喺評論區話驚佢爛尾嗰啲，你睇下有冇人做嘢啦嚇，我就即係都唔會去回覆俾你哋啦。唉，因為爛唔爛尾呢啲嘢交俾時間啦。敏姐姐講再多都無謂。如果你唔信嘅嘢，我覺得你係可以靜觀其變。再過嚟呢度客廁客房270度轉角窗。嗱，望望下邊嘅景觀。嗱，上到嚟呢個24樓，呢個恒大綠洲，呢個園林就好似你自己嘅園林一樣。高層就有呢個好處。OK，咁我哋轉埋係主人房。
主人房都講下個朝向，東南。先睇咗東，嗱，東向個景觀又係冇點遮擋。呢個車庫咧就已經永久景觀啦。咁你話屋頂呢啲冇辦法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樣啦，南向嘅景觀，下邊嘅景觀，上面嘅景觀，咁樣啦。俾大家再睇埋個廁所。睇完個廁所就過埋去西邊湖。我自己個人係會建議大家盡量揀東邊買。東邊嘅話個主人房 OK 嘅。咁我哋轉過嚟啦，呢度到時消防門後樓梯。呢個就西湖電梯前廳。呢個西湖呢個 lift 咧都裝好咗㗎啦，但係就東湖嗰個 lift 咧就按鈕啊嗰啲做好晒，西湖就未，呢啲都未拆㗎嚇。我哋睇翻啦，呢個入門口嘅入戶玄關、儲物空間、長者房、套房，望望個 view 啦。好唔好呢？你哋睇咗評論區話俾我知啦。每一個樓盤都總有佢嘅優缺點，只係佢嘅優點可唔可以彌補到你心目中想要嘅嘢，或者個缺點可唔可以喺佢嘅優點之中去彌補咗你想要嘅嘢咯？嗱，呢個北面24樓嘅景觀，咁再過返嚟呢邊南向嘅陽台。其實24樓，如果到時前面唔起嘅話，喺天氣好嘅時候係真係完美嘅。所以當時候我身邊嘅朋友或者係業主，我係會叫佢優先揀呢個2座西邊湖，因為出去就永久嘅景觀，特別上到高層嘅單位客。呢度係廚房啦，呢個係陽改房，出返去。俾大家再感受一下呢個陽台，呢度西邊咁樣嘅景觀，上到24樓就非常之開揚。呢個陽台9.05米，好正。下邊嘅景觀。再睇埋主人房，大概就睇晒啦。接住落嚟呢，就落去4樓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廁所啦。下次睇下呢一個上到嚟20幾樓 OK 啊。咪再過返嚟呢個主人房，呢個西。呢個南，先睇咗主人房、廁所。頭先好幾層都冇睇廁所。咁呢個西邊呢，到時候呢個4棟起咗起身呢，你應該係望唔到出邊㗎啦嚇，真係望唔到出邊嘅。南向小區，呢度就泳池。咁呢度3棟起咗起身呢。罅隙可以望到呢一忽嘅空間，但係正前方，譬如講呢個正前方，遲啲就有個3棟會遮擋一下啦。咁成個遠洋天柱嘅24樓就睇完啦。咁啊，想知道價格嘅話咧，後台揾敏姐姐。收工，拜拜。中山買樓，敏姐姐幫到你手。